香港長輩們咧，你哋有福啦，因為呢條視頻咧，你千祈唔好劃走喎，因為可能你會錯過咗一個咧，連你哋都唔知道嘅長者嘅專屬福利。一條嘅視頻咧，會同你講清楚點樣免費咧可以入住我哋嘅廣州嘅養老公寓嘅。所以呢間嘅養老公寓咧，咁佢除咗個名特別之外嘅話咧，更加係廣東嘅院舍計劃。咁啊，港人咧可以免費入住嘅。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都係上個月咧，聽講係幫咗10位嘅長者就可以入到嚟免費入住嘅喎，係咪？冇錯。咁需要咩條件？可唔可以幫我哋嘅粉絲朋友一一解答，送翻啲福利俾佢哋咧？可以啊，我叫做春軒茂，係啊，春嘅意思咧就係春樹，代表父親，出自呢個莊子嘅逍遙遊。萱咧就係萱草花，代表母親，出自呢個孟郊嘅遊子詩。春軒茂咧代表我哋對父母健康快樂長壽嘅一個美好祝福。係啦，呢個我哋品牌名嘅一個由來。個身體條件係符合中度失能嘅長者咧，就係可以免費入住我哋呢個院舍㗎啦。廣州嘅話，聽講係呢度係我哋而家係天河區唯一一間入選嘅，同埋佢可以享受到啲咩福利咧？帶我哋參觀下咧。可以首先啦，佢就係要65歲以上嘅香港長者。第二啦，就係身體係符合中度失能以上嘅長者，係啦，只要通過呢個評估啦，都可以免費入住我哋呢個院舍㗎啦。咧係屬於遠洋集團旗下嘅乳養企嚟嘅。跟住我哋咧春軒茂咧，其實做養老喺國內係比較早嘅。我哋係2012年就開始做呢個養老㗎啦，一直到而家啊，我哋而家係全國8個城市，一共30個項目啊。我哋而家主要有3個產品，第一個咧就係CRRC 長者社區啊，就係俾嗰啲啱退休嘅長者啦，比較活力嘅長者啊。呢度咧好似一個度假村咁啊，有健身房啊、游泳池啊，各種各樣嘅係啦。我哋呢種咧就係叫做 CB 老年公寓，主要咧係以高齡嘅同埋協助嘅護理嘅剛需長者為主。仲有一種咧就係 CBN 護理院啊，就係我哋長期需要醫療支持嘅同埋臨終關懷嘅長者會入住得比較多。咁呢隻就係屬於呢一個老年公寓嘅。呢度係幾時開始開業？我哋咧係2019年開業嘅。我哋一個企業文化家的承諾，我哋希望咧長輩入住喺度啦，當呢度係自己屋企一樣，我哋都會當長輩喺呢度屋企一樣咁樣去照顧嘅。呢個咧係我哋一日嘅一個時間嘅安排，從早上6點到晚黑9點，係啦，包括每日早上下午嘅活動，仲有穿插咗一日午餐。我哋係除咗早午晚3餐之外啦，我哋仲有上午茶同埋下午茶嘅，一啲慢病管理為主，係啦，我哋自己有醫生、有家庭醫生同埋有護士啊，我哋係24小時都有醫護團隊嘅。平時8點半左右啦，呢度都係滿員㗎啦，係啦，我哋咧工作人員咧會帶我哋嘅長者會做一啲康復鍛鍊，比如行平衡槓啦，同埋上樓梯啦、落樓梯啦，同埋一啲踩下單車啊，同埋站立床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咧都有專門嘅康復師可以做康復嘅，我哋呢邊都可以用醫保嘅。香港嘅長輩咪都可以免費可以享受呢啲？係啦，到時咧只要香港嘅長者入住喺廣州內地呢度半年之後啦，我哋香港政府咧會幫佢買呢個居民醫保同埋瑞康嘅，係啦，跟住仲會有一個1萬蚊嘅門診補貼同埋3萬蚊嘅住院補助活動表嘅。最上面呢個咧係認知症長者嘅活動表，即係有啲腦退化嘅長者，主要係啲認知鍛鍊啦。跟住中間呢個咧係我哋嘅協助型長者嘅活動表啊，比較多做手工嘅，會比較多坐喺度嘅，因為腿腳唔方便。最尾種咧就係活力長者嘅活動表啊，各種各樣嘅活動都有，有唱歌啊、跳舞啊，各種各樣嘅。跟住啦，我哋長輩啦可以根據自己嘅興趣愛好啦，同埋生活習慣啦嚟自由選擇佢中意參加嘅啲活動都得，操啊，同埋打功夫線啊、跳交誼舞啊、寫書法啊等等都有，係啦。呢度都非常之多嘅活動啦，唔使驚嚟到驚寂寞孤獨喎。仲有每個星期六咧，我哋而家呢邊咧可以飲早茶啊，我哋都會邀請埋家屬一齊過嚟嘅嚇。仲有呢個詞係咪真係免費㗎？係啦，冇錯，都係免費嘅。活動廳平時會做早操，係啦，基本上頭先9點半嗰時，基本上你哋都見到坐滿人嘅，係啦。跟住下晝啲長者會捉棋啊、打麻雀啊，嗰邊可以做手工啊，同埋寫書法，係啦。今日而家就係做緊咧。而家有係啦，收腳。哦，佢都不定期咁樣，任何義工會過嚟呢度。冇錯，係啦。仲有啲會過嚟表演啊、剪頭髮啊、義剪啊之類嘅。政府資助嘅咧就係標準嘅雙人間。係啦，包括咗佢嘅住宿費啦，同埋餐費啦，同埋護理費啦。係啦，對接嘅係廣州醫科大學第5醫院。係啦，有啲咩緊急情況咧，我哋都會送過去。我哋開咗6通嘅，唔使排隊，唔使掛號。係啦，呢度過去大概係15分鐘左右。
如果係啲小病小痛嘅話咧，長者唔需要出去噶啦。我哋呢度咧係提供上門康復服務啦，同埋上門就醫啊，同埋送藥啊、攞藥啊都可以。係啦，佢哋會上門送過嚟噶啦。我哋長輩係唔使出去嘅，提供個性化嘅一個餐飲服務嘅。呢啲菜咧，呢啲所有菜咧，全部都有噶啦。但係咧，我哋會根據每個長者嘅身體情況唔一樣啦，口味唔一樣啦，會做一啲調整嘅。你呢邊有啲北方嘅長者啦，佢唔中意食飯嘅，我哋可以提供麵食啦、饅頭啦、粥啦、粗糧啦，呢啲都有嘅。仲有啲長輩牙唔好嘅，我哋可以幫佢剪碎啊、煮爛啲，同埋半流食、全流食、糖尿病餐、低脂餐，我哋都可以提供。比如呢個長者係啦。佢唔食番茄啦、南瓜、綠豆啦、蘿蔔啦，中意食麥片粥同埋酸奶。我哋工作人員咧就會喺呢度打餐俾佢。我哋基本上所有嘅長者工作人員啦，都會知道佢啲飲食禁忌嘅。佢中意食乜嘢，唔中意食乜嘢咧，就會整好攞俾佢，佢坐喺度就可以食噶啦。你嘅房間就係政府資助嘅房間啦。哇！政府整咗咁大個房間，係冇錯。所有嘅就係而家係1:1嘅。就而家住就住呢啲噶啦，係冇錯。你見到嘅所有嘢，除咗裝飾冇，係啦，其他呢啲家具啊、家私啊，全部都有噶啦。但係我需要咁樣嘅配置嘅話，你哋都可以幫我。都冇問題㗎。啱先講就係包一個嘅，即係如果我係想申請呢個院舍計劃，我就包咗呢一個床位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咁但係因為咧，其實好多長輩嘅話咧，佢可能需要啲私密性啦，因為畢竟可能護理可能本身咁可能唔想有太多嘅嘢，咁簾啊呢啲都會有噶嘛。都會有㗎，我哋會中間會裝個簾嘅。太太可能太太佢唔需要護理，佢就都係一個自理嘅區域，即係個自理可以自己自行嘅走動嘅，一齊入住呢個有冇問題咧？都可以㗎。太太就自費過嚟住，係啦。如果自費過嚟住嘅話，大概係8000零蚊。都全部包晒㗎啦，包埋食㗎啦已經。我哋呢度每日都會有人嚟搞衞生啊、洗衫啊，呢啲全部都有晒㗎啦。而且我哋房間啦，每間房都有陽台，有獨立嘅洗手間。如果我哋想要大少少嘅話咧，有冇得再大啲嘅空間可以？有㗎，我帶大家去睇下。依家一房一廳，係啦，會多咗一個客廳，係啦，入邊係房間，係啦，呢個就會舒適性會比較高啲，都有60幾個平方度。廳我唔需要啦，我就需要2個房間咁樣。可以啊，我哋可以改造㗎，我哋可以配合即係長者想點樣佈置啊，點樣改造都可以。我哋一般咧建議咧，就自理嘅長者咧可以喺入邊呢度住，護理嘅長者咧可以將呢度改造成一個房間。咁我哋晚黑我哋夜晚嘅工作人員入嚟服務嗰陣時咧，就唔會嘈到入邊呢個自理嘅長者啦。咧係兩邊係房間，中間你見到即係一個大客廳咁，係啦。因為咧我哋主要咧係失能失智嘅長輩比較多，佢哋可以一出嚟就有一個社交，比如可以出嚟呢度寫下書法啊。捉下跳棋啊，打下麻雀啊，或者上下網啊都可以。因為比較多失能嘅長者咧，佢哋有啲唔會好中意落去活動，咁佢出嚟就可以喺度活動啦，出嚟就有社交啦。呢個醫社嘅話已經好有呢個年代復古感噶咯喎。係啦，其實真係有長輩仲用緊㗎，佢哋長輩佢哋以前都係用呢啲嘢嘅，佢哋識用呢啲嘢嘅。係啦，佢哋經常會問我哋攞啲線啊嚟縫下佢啲補下啲衫啊，或者補下啲嗰啲布啊之類嘅都有。我哋呢個房間咧就有配備一個電動嘅護理床嘅，床咧就係電動護理床啦，可以升高，可以調低。有時有啲咩唔舒服嘅話，就可以撳一個。可以暗中係啦，我哋24小時都有工作人員值班嘅。係啦，再嚴重啲嘅就送去啱先所講嘅醫院啦。如果半夜有啲咩緊急情況嘅話，我哋就會送去就醫。響應得快唔快嘅就咯？一般嚟講2到3分鐘，我哋工作人員就會入到嚟㗎啦。而且我哋會主動巡房嘅。個戶外花園，我哋平時早晨啊，我哋長輩會喺度打下太極啊，曬下太陽啊咁樣。下午都有長輩喺度坐喺度飲下下午茶，睇下報紙啊都有。咁我哋一場嚟到試下我哋嘅長輩餐。好啊，可以。我食幾唔錯喎呢度。係營養均衡。今日有呢一個豬肉，有呢一個鴨，係嘛？有呢個湯。啱先我試嗰個湯都幾溶口，標準嘅粵菜一個。飯咪飲多，即係湯嘅話係每日都會有㗎嘛。我哋每日中午都係燉湯嘅。因為其實有好多長者啦，同埋家屬都好啦，其實都係唔知道呢個政策嘅。係啦，希望就可以透過呢個視頻嘅話，亦都帶到俾更加多香港嘅朋友啦。咁好似番禺嗰間嘅專賣都係完咗，都係參加呢個院舍計劃嘅。係冇錯，你番禺嗰度咧係我哋廣州第一批攞到呢個院舍嘅。我哋交通嘅話咧嚟呢度嚟比較近嘅有個新塘站同埋廣州東站。如果坐嗰啲直通巴士咧，可以去到我哋隔離嗰個大沙東嗰個山水時尚酒店。嚟呢度10分鐘啫。
因為可能好多長輩本身都係本身能下咁嘅狀態過嚟㗎嘛，咁我哋對接嘅醫院咧，各方面嘅資源係點咧？又會有每年有2000蚊個醫療券啦。咁樣醫療券咧係指定醫院嘅，嚟到呢度最近嘅就係中山一院，就喺嗰個東山口嗰度，係啊，同埋嗰個大德路嗰個省中醫院，係啦，呢兩個係政府指定嘅，一年會有1萬蚊嘅門診補貼，同埋3萬蚊嘅住院補貼。呢個咧就係只要有可以碌到醫保嘅機構都得。因為咁我唔係喎，原來免費都可以去到九州嘅。過嚟一個都係叫做過百公里外嘅一個地方，唔係可以長期見到。咁梗係希望就係可以過嚟先去體驗一下嘅。有呢個3天2夜嘅試住嘅。咁所以咧就有呢個需要嘅話咧，就同我哋阿 Man 啦同埋東哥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可以盡咗地安排過嚟去體驗一下啦。呢份嘅專屬福利咧係對於呢個香港嘅65歲嘅長者，亦都符合條件嘅話咧，想享受呢份福利咧，記得提前預約我哋，亦都可以揾阿李生，我哋咧會1對1咁樣同你耐心嘅解答嘅。係啦，咁啊亦都幫我哋呼籲下更加多嘅粉絲朋友可以享受到呢份福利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嗱，我哋嘅口號係未老先籌謀，養老唔使愁。下期見，拜拜。